作為一般嘅市民嚟講咧，我哋知道而家節日係紀念屈原係已經足夠啦。但係如果從學術研究嚟講咧，就好複雜啦。你關於呢個來源咧，有各種各樣嘅不同嘅傳說。有啲學者認為咧，你作為一個端午節一個文化活動咧，實際上個時間咧比屈原嘅在世嘅時間更加早嘅。慢慢唔能夠講嘅咧，又會變得能夠講嘅啦。因為而家我哋都喜歡呢個咩節日愉快啊、快樂啊，呢啲可能同嗰啲假期比較長有關係。咁我諗原來嚟講唔講愉快咧，可能同呢個歷史嘅來源同呢個文化嘅內容悼念祭拜悼念屈原呢個係有關係。但係慢慢都走向呢個一種世俗化啦，一種節日。所以我諗講呢個端午節快樂，我都唔會覺得奇怪。但係你講，如果你係講文化嘅本身嘅內涵，同埋呢個從另外一個角度嚟講咧，咁你唔係好恰當。所以從唐詩，尤其係宋代嘅宋詩宋詞裏邊，關於端午節嘅描述係好多嘅。咁個描述嚟講咧，佢有幾大類別。一種嚟講咧，我諗最多嘅就係一種將呢個節日做咗一個懷古嘅題材，尤其係當國家危亡嘅時候，即係南宋嗰個時間嘅時候咧，就好多就係寫呢方面嘅詩，表達自己擔憂國家嘅命運。但係同時嚟講咧，有另外一種咧，就係講節慶嘅氣氛。比如講陸游，佢寫過一個詩叫做係乙卯重五節。就係講佢點樣包粽，點樣掛艾，好開心做咗一日做完啦，即係好輕鬆愉快嘅。但係蘇東坡有首詞，我覺得寫得係好精彩。佢係上片咧，就係講啲節日咧嗰啲，咁然後上片最後一句咧一轉就係講懷古啦。呢個懷古呢個幾個內容啦，一個咧就係講。就係國家嘅危亡嘅時刻啦。第二個嚟講咧，就係講呢個屈原嘅，就係呢種嘅描述好多。唐宋之後。